身癢㗎，不停咁樣拗㗎，面上有嗰啲瘡瘡㗎。你用棉簽搽，有得俾你哋試用㗎嚇，知唔知？可以俾你哋試用㗎喎。生癬、蕁麻咩疹㗎，皮咩炎㗎，你都可以搽㗎喎，知嘛？嗰啲蚊咬、蟲咬嗰啲都可以搽㗎嘛。阿開心，你咁醒㗎，仲使我講㗎？你打開就可以搽㗎啦。蚊蟲咬啊嗰啲啊，睇到未啊？佢唔臭㗎。你而家你都落唔到，你嗰陣時你落唔到手，你而家你揼佢一身，你真係生蛇就有另外生蛇㗎，呢啲係閃過你癢嘅咧，你就攞嚟搽。你蛇嗰啲係癢嘅咧，你就可以搽。嗰啲蕁麻咩疹嗰啲啊，知嘛？蕁麻嗰啲咩疹啊，嗰啲癢啊，咁樣癢啊。係啊，你睇我喺呢度直播啊，係咁樣拗咁樣拗啊。蛇仔都70歲，你自己你都幾十歲啦，老細，知唔知啊？你自己個閪佬都幾十歲咯，知唔知道嗎？拍一針係發兩針，拍一發二。如果你哋有呢啲咁嘅情況啊，你就攞返去搽。呢啲咁嘅天氣好多㗎，嗰啲蕁麻咩疹咧，佢成身都係㗎，拗到好痕好癢㗎，拗到不得了嘅。佢有得俾你試嘅咧，冇使擔憂你係痕都可以搽㗎咯。好似阿開心咁樣，佢成身痕成身癢，佢都可以搽㗎，可以搽㗎，癢㗎都可以搽。嗱，係啊，止癢㗎。止癢嘅，佢可以俾你試，拍一針發兩針。你收到嘅咧，你是但開一針可以搽，係癢嘅都可以搽，知嘛？佢可以俾你試一針，佢可以俾你試一針。你覺得你好使㗎，啱使嘅你就留低，你唔啱使嘅你就俾返來，知嘛？佢拍一發二㗎。早晨啊，大姐，早晨啊！生爛腳嗰啲啊，生爛腳啊，呢啲咁㗎，呢啲咁㗎，嗱，呢啲生爛腳啊，呢度啊，廣西啊，我哋廣西個邊度啊？我哋大廣西個。我話你聽，你收到嗰陣時咧，你用你個手機你用你個手機嚇，你收到嗰陣時咧，你就用你個手機。滴滴，你就知道佢係堅嘢就漏嘢㗎咯，知嘛？呢度有得俾你滴㗎嘛？睇到未？正品標誌，正品標誌，收到嗰陣時你就滴滴，知嘛？可以查得到㗎。我哋廣西個，知唔知道？廣西個冇係我老公搣出來個，我老公有咁醒咩？啊？你個左腿做乜嘢啊？痕啊，仲係抽來也抽去啊！如果你係痕㗎、癢嘅，嗱呢啲咁㗎，呢啲咁嘅有瘡瘡㗎，同埋嗰啲咧10零歲嗰啲花靚傾啊，呢啲咁㗎，一粒一粒嗰啲啊，咁樣癢㗎，咁樣啊，你就用條棉簽啊，咁樣敷上來。我同你講有得俾你試用啊嘛，可以試用嘅咧，你唔好咁笨柒，拍返去自己試一盒，有得俾你試嘅。最怕冇得試，你喺出邊店仔又冇得俾你試喎，你買平冇得試，買貴亦都冇得試嘅喎。佢呢隻有得俾你試，有呢啲咁嘅實力，佢先試。扯住就抽來也抽去啊，抽啊，會㗎，食多啲鈣片，食多啲菜。我個狗仔用過，我個狗仔我個二胎用過，係知嘛？因為我帶佢出去，我帶佢出咗去公園玩，嗰啲蚊滋啊、蟲仔咬到佢成身都係咁拗，佢嗰啲大髀啊，由頭到腳佢都可以搽㗎，眼冇搽喎，你冇攞嚟食喎，唔係雪糕喎，閪仔。我怕開心佢攞嚟食喎，
嗱，食通菜就唔抽，食多啲通菜就更加抽。上咗呢啲咁嘅年紀，佢就會你要食多啲鈣片。嗱，唔係嗱，睇得未？佢唔臭，佢係植物嘅吓，植物草本乳膏，呢個係乳膏嚟噶，佢唔臭噶。你用個棉籤攞嚟搽。